哎咁呀，靚嘅，係啊，我阿媽送㗎，靚咧。飲酒酒。唉，講幾多次啊？我而家唔飲酒㗎啦，我戒咗酒㗎啦已經。咁定係我哋猜妹？猜妹？你哋贏到我咩猜妹？切！唉，我哋唱歌。唱歌。聲音好美妙㗎，好聽歌。歌。誒，我諗到個遊戲，陣間咧，你哋三個同我咧，一人出去就唱一首歌。如果唱啱咗啲歌詞嘅話咧，我有獎品。呢度一人一張，答啱一題，我簽一張。鄭仲威威。未講完啦，金額你哋寫。有冇懲罰㗎？懲罰啊，懲罰，哎呀，點捨得懲罰你哋啊？輸咗咪錫我一啖咯。咁啊，好啊。行啦，我哋。喂，好啦，咁嗱，臨開始啦。我唔識啊。未開始啊！又不是80年代，這麼芳心的愛，還穿起身裝手在家中等候來電，等他愛。禮拜六為何難放假？走不開，何解又怕又期待，坐不安的愛。男生這東西不東不西，他突然很可愛。點解冇玩到？要到底要幾耐？仲未唱完嘅嚇？路去到渴望愛情，有後面我真係唔識啊！仆街，有呢段㗎原來。我唔知喎。識唔識 Oh my god！5隻字。1、2、3、4、5又怎樣去愛？要點愛啊？十分之喜歡，要怎麼去愛？沒有18歲又怎麼去愛？合理。係沒有18歲又怎麼去愛？沒有18歲又怎麼去愛？好啊，作文啫。正確答案係6尺4寸半，有哇怎麼去愛？哇，好難啊！好，好嚟啦。嗱呢個咧，喂， OK，我嚟。咁快就得咯喎。呢個大佬。呢首係我小學考試歌嚟嘅。哦。哇，好聽好聽。如果這記憶非愛情，明天都不會太高興。莫非可終身美麗，才值得勾勾手指發誓，對你不知感激極迷，當你知己才是虛偽。莫非多一份秀麗，才值得分享我的一切，給我自信，給我地位，這叫幸福，不怕流逝，任他們多漂亮，未及你矜貴。錯。呢個係我最中意 Sammy 嘅歌嚟㗎。好嘢，犀利。支票。唉，冇辦法啦，開張俾你啦。下一題。哇，考試歌出咗嚟㗎！呢個真係考試啲歌。哇！嚟，快啲！我開翻支票俾你。多謝。識唱嘅朋友一齊唱。5、6、7、8，命運就算顛沛流離，命運就算曲折離奇，命運就算恐嚇着你，做人沒趣味，別流淚，心酸更不應捨棄，我願能一生永遠明白你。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住你。我願能一生，我願能一生能陪咗你，能一生永遠陪伴你。係會唔記得㗎，真係。係會㗎。都想。唉，咁咪停咗一嘢咧？係啊，陣間撈啲歌詞咯。Next。我冇啊嘛。Next。唉，喂，我知咩陪大哥喝醉啊？係呢首。兄妹想唱下歌，
請不起喜歡我，發現到和我這一聲拍拖，發聲知己的真太多，當女共男未變愛侶，不吻過自然沒結果。咁長嘅喂，有好感怎會相親相愛？大個只是掩飾，能做對愛侶墮落成朋友，誰心死？我要愛情，不需要等待，不需當你允許，輕撫真有趣，不需要分居，忘記輩份再追。啱啦應該，啱啦，耶！哇，你記歌詞幾好喎，你唔係淨係聽英文歌啫咩？係啊，因為人仲喺度試。我懷疑你講大話。你肯定係沙話喎。好，我哋下一題。哇！我唔肯定記唔記得。我真係唔記得。嗱，呢啲我唔識啊。嗱，天啊天啊，係你啊天啊！係你㗎啦，係你㗎啦，得你唱到㗎咋，得你唱到㗎咋，去啦去啦去啦，機會嚟啊！我哋等等。你就獻醉了我。好聽好聽。點不記得古老時光好，不可虛耗。從未醉到。佢唱 rap 咁樣首歌冇甜咩？也是你，即使想詐欺，卻永遠未能爭氣。Hello， 聽著你面前的我，溫和調調下調著最 candy bar。拜拜。有記得。舊記憶通通說拜拜 ，baby you are only one。我屌入錯，咁都好。壞記憶通通說拜拜。哎呀，啱啱啊！哎呀！鄭總下次唔放水啦！哇，謝謝。Next，呢個唔識先，好難識㗎喎，我唔想再出嚟唱啦喎，你哋有冇人要唱？我真係唔識，我真係唔識，我真係好驚訝。我真係唔識。佢真係驚訝。是否很驚訝，講不出説話？哇！和錯我是說你想分手嗎？曾給你信服得就像綿羊，何解會反咬你一下？你知嗎？回頭望伴你走，從來你曾幸福過，付過拖，渡過火，就我哇！沿途為何沒愛河？真係講緊你心智啊！係。影響到我嗰啲更。你唔好望歌詞啊！係啊，我人更好你嘅情緒繼續溫敷落去，係啊，應該要咁樣做啊！我已經講以為你唔記得咗添。好，我哋去下一首。冇人識唱啊！冇人識唱啊！你真係冇人識唱咩？唔係，聽我聽下先。冇咩？聽下得先。冇咩？好難識㗎喎！真係。誒，你去啦。OK。點入㗎？再玩緊乜嘢？睇先，幾揾到捉唔到劍？未到啊！衝破了絕望，浸染着曙光，過分像我站在何方？現抱緊你再次的愛，身心再次安妥。曾望見世界遍佈了花園，照耀天上亮了，在你最後也終極耗損，預定了季節幻變，早有命數，無謂繼續憑着記錄，尋着痛與你再度接觸。Your love forever， 閉上眼看過天空，閉上眼再次追逐，追逐着相距3秒鐘，爬過去痛快消失，描繪當天氣差。
唔該大家。我懷疑自己啊！嗱，歌詞係啱嘅，係個音準唔啱啫。喂，我因為好高音啊，鄭先生唱得好高音啊，因為係啊，係啊。哦係啊，我唔真㗎？知啦。哦，叻，鄭總有料啊！真係會唔記得歌詞嘅喎嗰下。同埋望住個間間。係啊，同埋描繪當啲氣質。大壓力。好強喎，歌詞點會？係啊，即係我都懷疑自己。我鬥快搶啊！嗱，我係會唔記得歌詞嘅。嚟啦嚟啦，我都會唔記得歌詞嘅。係啊，我冇把握，會記得歌詞。係咪佢再浮動定再流動嗰啲咁嘅嘢唔記得把握晒？嘅。嚟係啊！嚟啦！年齡都好細嘅，我哋下半個歲，快活到半夜100萬歲，任何事能盡青春溫情趣，快活到每日大一歲。就連部單車就就如喎，但係嗰度係就如部單車震動咯。你就單車上嚟，你就單車就動你試下單車震動啊！就如部單車震動。個改歌嚟嘅呢個都唔啱咩？我記得係咖啡因嘅，但我唔記得係乜嘢。咖啡因啊！咖啡因我哋啊！咖啡因咩動啊？我唔記得咩流動咩？唉，係咪咁啊？就如咖啡因作動。Oh my god！真係咖啡因。我今次啱啱聽完啫嘛。Next。識都唔敢答啊！得㗎。我都冇話我識。第一句我已經唔識啦。我過去那死黨。我過去那些黨，充冷共對，各有特色以後，沒法對對。見共對，疏淡如水。日夜做見爸爸，剛好上身，唔識呢種文字喎，他多了皺紋，而他的闖路感是從來未過，但愛夠真心，最心痛是愛得太遲，有些心意不可等某個日子，盲目地發奮，忙其實自私，夢中也習慣有壓力叫我不治，有壓力叫你不治。嗱，我哋試下。有壓力叫我堅持。哇！有壓力要我得字。要我得志。點解你哋會唔識㗎？我覺得太似。唔係啊，你識咩？我識唔識？前面唔識啊，我哋繼續啦，好下一首啦，我哋。哦，喂，前面都唔識啊，都係。哦，記得。我哋識 chorus 喎。係，我都係。係啊。點算啊？你識 chorus 啊？哥哥對你唔住啊！嚟啦！每個小你死嗰啲唱啦！像救生圈，實驗魚的酸與甜。係都識啊！心愛的香煙，濃着腳底的軟墊，淚住心碎，濃一天。無心睡眠，路交戰，昨天的你，夜是真的前程，絕揮不去。若是你在明日能夠一見，重得溫暖。乜乜溫暖啊？聽到佢咪話咩重得溫加暖啊嘛。溫暖，我在就讓我在懷內重得溫哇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哇！犀利，合理喎！你係真係識定係撞㗎咋？定係配詞改正啊？突然間諗到撈到，定咯。定咗但係你係要係俾資料先係要你哋知曉下，我先可以諗到下。哦， Next，嗱呢條真係真甜啊真係有冇人識啊？有
你中意你唔去？睇下反對就反對。反對就反對，點解今次咁撚高音嘅？點解打上嚟到啊？高音嘅，炮火唱嘅唱，我等陣。唱過去，最好啦，你走啦你。等待，好有私人嘅手力與霸權比賽，還是多比卡多魯技術。200年後再一起，應該不怕旁人不服氣。團圓或者晚了也多10年，仍然未捨棄。換個時代再一起，等荊棘滿途全枯死。好叻喎！我都撈咗陣，我都嚟要未到。停低諗，要停低諗，係唔可以即刻咁快，係啊，好嚟啦我哋。嚟啦！天啊！我俾你啦，聽靚女唱歌啦。好驚啊！無論怎得罪，你叫我是負累，陪着我等於死去了無情趣。從前或現在，當我是誰？你這一種伴侶，前夜約起睡，你個臉講出口，你怕受傷，好聽，完全忘記我因為我知添啊。完全忘知喎。凌晨係啱嘅凌晨。係啱嘅，係唔記得個咩？凌晨咩？潮浪汽水。係咪潮浪汽水都有㗎，係有汽水嘅一定有汽水。點樣？係啊。凌晨嗱，你減字，你自己數下。凌晨迎潮浪汽水。我哋見悲傷的好辛苦，逼真的親吻。好啦，我哋公。支票。唉，好啦，咁想要佢都唔知最後係冇錢嘅真係。你收聲啦！好，我哋公佈下最後分數先，大家有幾多張啊？2分，呢度2分， 4分。呢度4分。哎呀，你哋有錢收啦，我就有幾多分啊？我就有3分嘅，即係你哋嘅人錫我一啖啦，1、2、但係我多過你，我唔使3請。啦，係啊，呢度啦，你。坑，我準備好啦。發夢咧你。嚇！好啦，咁今日遊戲就玩完啦，相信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啦。但其實咧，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喎，就係聽我套新戲叫做《夜王》喎。不如宣傳下嚟。 Hello，我哋係 EJ Girls，我係 Angelina 喺裏面飾演 Tina，我係阿紫喺裏面飾演 Holic，我係阿傑喺裏面飾演 JJ。幾時上啊套戲？好似係新年期間係咪？係啊新年期間就可以去當賀歲片咁樣一齊睇咯。冇錯，入戲院一定要入戲院睇戲啊！新年睇戲好重要㗎，過新年氣氛啊！大家記得到時入戲院支持夜王啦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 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啊，同埋記得要 share。有。我哋喺冬日等你。